因為嗰陣時咧啱啱播映完我一套主演嘅電視劇，然後但係冇乜嘢嘅工作啊，咁然後我好記得嗰一年我睇 Oscar 係 Emma 我嗰一屆，就係Poor Things 嗰一屆。然之後我嗰陣時唔知點樣，即係喺個 close friend 嗰度話，我遲啲一定要去 Oscar 咁樣啦。然後佢就睇到啦，然後佢就話我有其實眾生，因為我一直都知道佢籌備緊呢條片，然之後佢就話其實眾生上仲未揾男主角嘅，你要唔要嚟 cast 咁樣？因為佢本身寫嗰個角色係老過我，佢而家寫係28歲，但係佢本身想再老少少調整翻佢而家嘅年紀，咁但係佢試完之後就覺得可以試下喎，咁就將個角色拉翻我同佢嘅中間咁樣，然後就有咁你兩個歲數嘅中間，差唔多啦。所以係佢揾我去 casting 嘅，咁就 casting 之後俾咗個 full script 我睇，咁然後我睇完之後好中意，好吸引，原因係因為覺得好特別咯，新出到一個咁樣嘅文本喺香港喺呢個時代，咁就覺得好想去參與咁樣。我諗因為個角色嘅原型其實好大程度上嚟自於佢啦，咁所以佢俾咗好多佢點樣塑造佢呢個人嘅嘢我睇，即係一啲影響佢嘅文化，一啲 queer culture 嘅嘢，一啲電影啦，Drag Race 啦，然後一啲佢好中意嘅作品啦，然後同我講佢本身喺 queer 嘅約炮嘅文化入邊，佢係點樣睇啊，佢點樣參與，分享啲故事俾我聽。我諗最大係呢樣嘢啦。其實我覺得最唔同係佢哋個 culture 唔同咯，咁所以好大程度上都係譬如有啲佢之前咧有一版嘅劇本係好多毒品喺入邊，咁譬如有啲毒品都完全佢哋好多唔同英文字我完全唔明佢點樣，我問佢，因為其實係 Google 都唔係 Google 到嘅乜嘢，咁你就係話直接問佢，咁係咯，咁主要都係其實我如果有啲咩唔清楚，咁我就直接問佢，因為佢就係最好嘅本人解答就係最好嘅方法咯。我覺得首先，譬如同石班嗰一場係其中一個我好難忘嘅，係因為我哋去到一個好遠嘅地方拍攝，佢突然間狂風大驟雨，然後石班又係即係個演員 Asher 又係喺佢德國飛過嚟，然後我哋排練相處，然後我覺得嗰個感覺好難得，我都好中意嗰場戲嘅，同埋咁就令到我覺得嗰個感覺好難忘嘅原因係同佢嘅互動一由本身唔係好識，去到認識多咗，然後佢又好似慢慢一開始好緊張，然後慢慢可以放鬆啲，然後有呢個演出。咁另一個想講嘅就係 Irfan 係住喺香港嘅，咁佢話如果有人問你，遲啲有人問你最中意同邊個拍，你就一定要答我咁樣。即係因為嗰個大師啦，即係佢就係一個咁樣嘅 character，一個好可愛嘅一個一個好可愛嘅人，咁同埋好多嘅。即係同佢嗰場，我覺得特別 free 咯，兩個人之間咁比較舒服。係咯，即係係咯，每個人嘅 chemistry 會唔同，咁同佢嗰場特別多 improv 嘅嘢，即係譬如佢好中意錫我，其實然後好似好多 body touch 咁都係好多 improv。睇法係要拍之前緊張啊，定係會覺得冇問題嘅咁樣？我其實就唔係真係咁緊張咯，因為我同李俊石導演同埋嗰個團隊都識咗超耐。或者今日個化妝師再喺度 ，Hi Joyce，Hi Joyce 佢嘅化妝師，然後所以又好強，同埋我哋好少喎，好小型嘅 crew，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個關係係好緊密，同埋好有信任。咁喺呢個情況下，咁同埋當然有攞到嘅場面就會盡量減少現場人數啊，各種嘅有咁樣嘅安排啦。咁但係我覺得最重要都係因為我真係識咗佢哋好耐啦，對我嚟講係一班好好嘅哥哥姐姐，然後所以就好安心咯，喺佢哋面前，就算要攞到都。導演同埋對手演員們都俾到好大嘅安心。係同埋啲 crew 嘅團隊係田志雲係嗰排我好中意聽田志雲，原來喺演唱會唱，然後佢就要唱歌。咁我知道大家知道田志雲都係 Norris 佢哋自己出資㗎嘛，咁我知道版權方面就冇乜問題。咁就覺得咁啱又唱首歌又幾啱我，咁樣就揀咗呢一首咯。咁然後Tracy 就因為佢本身嘅隨思嘅主題曲嚟㗎嘛，咁所以就揀咗呢兩首咯。仲有一首嘅喎，片尾有一首我講荃灣就係真係攞版權嘅呢個。
係呢個就係佢揀嘅，佢揀佢揀嘅，佢特別講點解？佢揀呢一佢中意呢一句咯。哦，佢覺得好 fit 我係好貼題，我覺得呢個放飛嘅嗰個。係啊。我覺得是碰巧的吧，沒有這麼想這麼多。其實，對，其實大部分的時候也是做零的，好像我感覺，其實很少的情況是做一的。而戴眼鏡那個是因為對泰國人的 Dan 那場是戴眼鏡的嘛，然後其實有一個小設計，就是我們不想要，就是我們不會完全的 cosplay 像一個人，但是會想把他一些氣質，就是當老師，然後就斯文一點感覺，然後就戴個眼鏡，這樣子一些，所以那個服裝的部分有一部分是來自於怎麼樣可以像比較像一個人，但是又不是我完全 copy 像一個人，所以就是這樣的意思。對，最尾嗰一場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點係佢經歷完一啲嘢之後，去咗一個佢嘗試 build up 咗一個自己嘅空間。個男仔經歷完一啲嘅傷害、傷痛之後，咁而佢邀請人去進入嗰個空間，嗰個空一張床，佢啱啱先嘗試揾到嘅空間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咁而最尾嗰個男仔其實係導演阿 June 嘅 partner 嚟嘅，對佢嚟講佢有好多嘅力量係來自於佢，同佢個關係好緊密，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將嗰個空間留俾佢哋兩個係好嘅處理。係第一場拍嘅第一日係拍 Dan 泰國人，然後再拍好似唔係好記得，但唔係真係順住拍嘅。咁但係就算呢份係咁樣，咁我哋拍第一日之前都已經有盡量約唔同嘅人，但係因為有啲演員佢始終唔係喺香港，咁所以就用我哋嘅方法去讀劇本啊、排練啊咁樣咯。咁但係拍嘅時候就唔係按住嗰個時序上面拍嘅。三本可唔可以分？即係可唔可以分享？係一本叫 Stay True， 係一個喺美國嘅華人作家寫嘅，然後有一本係失眠之城 Insomniac City， 然後仲有多本係唔記得咗，但係喺 Press 嗰度有人打出嚟。Real life 係啊 Real life 係啊，係咯，就係呢三本啦。咁呢三本點解會揀？其實都係導演中意嘅書，即係佢特別有感觸嘅書，同埋都有啲關於身份認同啊，即係一啲咁樣嘅議題嘅書咯，係啊，咁所以就擺在入邊。其實每一場都啲鏡頭都偏長嘅，咁即係做 theatre 都係咁樣做嘅話，咁就即係點解喺電影度唔得咧？咁就都係，咁當然要記得好熟啦，啲冷氣尤其是佢英文啊，咁就再記得熟啲，同埋多啲嘅排練咯，咁樣。咁但係反而有陣時，我覺得長啲嘅鏡頭，成個情感係真係連貫啲同埋寬啲，咁我覺得佢嘅好處喺度。我答咗第一個問題，我覺得其中一個好難嘅位係，我覺得自己同每個演員，因為有啲係素人演員溝通嘅時候，我覺得可以再同佢哋溝通得好啲。譬如我有陣時會諗，即係呢個我都諗嘅。如果佢喺個 credit 嗰度寫lead actor，個 lead 係乜嘢意思？即係點樣可以 lead 到多啲呢件事，而唔係淨係做好自己個本分，再做多啲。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我今次我第一次主演嘅長片，然後我其中一個都幾大嘅得著咯，即係你領銜主演嘅領銜，原來真係要有啲 leadership 喺度。咁我覺得呢一個對我嚟講好難啲啊，係嗰段時間。咁第二個問題關於有冇唔同，我覺得有唔同，好微妙喎個分別。本身接到嘅時候，我 expect 個畫面可能係再 sober 啲，再嚴肅沉實多啲。但係而家聽落去，而家睇落去個感覺係好似有啲若無其事，但係中間又有啲嘢喺度咁樣嘅感覺。咁而 Rich 我覺得都冇話，我都中意而家呢個版本嘅。然後最尾係我覺得個角色係咪
係模仿佢定係模仿？我覺得有好大嘅程度係我自己都有一部分嘅係佢。其實個文字上面已經好多係佢嘅。即係如果我咁樣話，如果佢係一個身體再加文字講嘢嘅結合嘅時候，文字講呢個 part 已經係有好多嘅佢。然後身體上我好多模仿佢嘅一啲行為，咁有好多 part 係佢，然後但係都有好多我自己嘅特質喺入邊咯，我自己覺得。咁所以我覺得我有模仿佢嘅部分，但係同時有一個我好強嘅我嘅部分喺入邊。係啊。好多謝呢位觀眾。咁我都問多少少啦。我覺得基本上佢俾我嘅自由度都幾大，有啲位係佢，其實我覺得都幾明確。佢俾嗰啲嘅 sort of instruction 嘅 direction， 咁然後咁如果有啲嘢覺得佢唔係佢心目中嘅嘢話，咁咪即刻再佢講然後再調整，咁啊冇乜 hard feeling我覺得。咁有陣時會有嘅，可以分享即係譬如我後期得名嘅時候，佢覺得要點樣講，然後又覺得我覺得要咁樣講嘅，我要咁樣講，然後就有陣時我就會我哋又未係好，即係我又未係好明佢想講乜嘢嘅時候，就有陣時會有呢啲嘅少少嘅火花出現咗，但係之後通常都係會再講清楚，之後就會，但佢會點樣 tune 你啊？定係佢會同你講啊？點解你應該咁樣講？佢會唔會講？佢唔會啊！嗰陣時好無厘頭，佢話你試下呢度你當你一啲嘢就咁樣做啦咁樣，即係佢比較係呢一方面嘅嘢多啲咯，或者其實我覺得佢冇好喺個演化上面執我，我覺得一部分係佢覺得呢一可能都係 kind of 係演化，譬如話佢呢一個字佢想 stress 呢個意思嘅咁樣，咁佢就話你而家頭先好似你係當咗呢一句説話係點咁樣喎，不如試下。但係我寫嘅時候係諗住呢個就譬如呢句説話係想串鳩佢嘅，sorry 串佢嘅，咁樣，然後你試下咁樣做咯，你試一個咁樣咁樣，咁就通常都係咁樣咯。好好生活，好好愛大家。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結語嘅，都對我哋大家觀眾嘅一個寄語。雖然呢部片未去到奧斯卡，希望去到啦，但係亦都好成功去到柏林影展，亦都非常之開心嘅。